餐食飯，白飯一碗。呢啲就係早餐。冇咖啡，一陣要去買咖啡。溫泉湯好啦，呢度啲早餐就齊啦。爭咗啲咖啡，冇咖啡飲。魚啦，呢啲就係啲最中意食嘅早餐。係偷笑喎！尋晚就喺呢間山田別莊住宿一晚。因為早餐冇咖啡，所以而家行出去買咖啡飲。呢啲橫街揸車呢要好小心，因為咁轉彎好窄，都唔知邊度出邊度入。係嘛？誒，冇人啊！使唔使同佢講聲？唔使。check out。我哋而家去遊步園啊！啊？金輪湖係嘛？一早就金輪。我哋今日咧又翻嚟呢度喎。咁咧，尋日就晏晝，而家咧就朝頭早10點幾，係啦。下邊呢就係遊步園、湯步園、金輪湖啊，好過去啦。我哋拍咗呢個停車場，但係冇管理員，啲錢唔知點俾。咁啊，翻嚟先算啦。而家落去行呢個遊步園大街，康之平啊！呢度好難揾停車場，唉，超難，咪係咯。好長喎條街。去咗金輪湖先啦。行緊條唔知咩路。我行成日都係咁。超正呢條路。我都話超正，行錯路又。冇行錯啊！邊有行錯？你唔好成日喺度發爛渣啦！唉，收翻咁多個車位咁個咪算數咯，係嘛？係啊。行入金輪湖就會經過呢啲鋪頭，嚇，哇，好正喎！呢個係廁所嚟，食嘢。呢度廁所嘅。入去睇下。
呢個金麟湖嘅買嘢嘅地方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進入呢個金麟湖。係咩？係喎。金麟湖啊！如果朝頭早咧，係會見到有啲煙霞咁樣上嚟嘅。但今日咧應該就見點樣靚法咧？我哋而家就去睇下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叫金麟湖。係啊，你整下個湖一個真係好。嗯。但係如果朝頭早起身睇咧，即係係啦。呢個就係金麟湖啦。傳說中好多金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金麟湖啦。